大家好，亂粒25。我代我個主持同你道歉。啱先嗰把聲呢，其實係五仔把聲嚟嘅。咁佢就琴日啦，6月2號啦，喺佢自己個 channel 度呢，就同阿黃喜道歉嘅。咁事緣發生咩事呢？事緣呢，就係黃喜啦，喺5月12號啦，喺佢自己嘅 YouTube channel 上邊呢，就 po 咗條片上嚟，就係講呢，佢第一次喺台灣俾人迷姦嘅。咁佢合共啦就俾人迷姦咗2次，咁就分咗2段片就 po 出嚟嘅。咁喺佢嘅片中呢，其實呢都見到佢好多受傷嘅相啦，係即係傷嘅範圍都大嘅，同埋都多嘅。咁然之後呢，佢都有講返呢，其實呢，佢就依家係有一個腎衰竭，係需要長期嘅洗腎嘅，咁都好慘啦。同埋而家喺台灣，咁就佢自己 po 出嚟呢2段片呢，咁我就都有睇過嘅。咁覺得佢慘嘅，但係佢交代唔算太清晰咯，同埋會有好多疑點出咗嚟咯，同埋事隔已經係可能半年，因為件事係發生喺2024年年尾嘅，咁佢就即係去到2025年先攞返出嚟講啦咁樣，同埋佢又講到佢發生咗之後呢，係冇第一時間去報警嘅。咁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可以自己去佢個 channel 再仔細同埋去睇啦，咁我就唔評論咁多。咁我想講啊，咁其實呢就好多唔同嘅 channel 都有講返佢呢件事嘅，都幾一面倒，會覺得佢係咪食咗啲毒品啦？係咪可能有少少思覺失調啦？交代得不盡不實，有嘢隱瞞，咁都幾一面倒，係大家都會咁諗嘅，因為其實佢真係唔算交代得十分清楚啦。咁我諗講嘅應該可能有10個以上啦，我只係10個以上嘅 YouTuber 講過佢呢件事，咁大家個 comment 都幾一面倒啊。咁喺5月17號啦，咁啊五仔呢個 channel 呢，有另外一個主持呢都有講呢件事嘅，咁就加咗一啲自己嘅猜測啊，或者係即係點樣解釋佢條片嘅一啲疑點啊，咁可能就比較負面嘅 comment 啦。咁其實五仔自己都有講過阿黃喜呢件事，不過佢就係着重係講佢個腎衰竭，即係從呢個調理身體啊，或者身體健康嗰方面講，就冇講話佢點樣 comment 嗰2段片嘅內容嘅。咁阿黃喜知道咗之後啦，咁基於可能我覺得阿五仔個台個訂閱太大啦，個量即係超過55萬人訂閱啦，可能好多人都聽到佢個主持對阿黃喜即係講一啲負面嘅 comment 啦。咁黃喜就唔覺得，即係如果你需要嘅，我可以出嚟大家面對面去講返件事嘅喎，即係你唔使揣測咁多或者估咁多啦咁樣。咁就發起咗一個聯合嘅直播，就喺 YouTube 上邊嘅，咁就定咗喺6月4號下晝3點，大約啦3點25分咁樣。咁佢就話到時就會 send 條 link 俾阿五仔 click 入去，咁就大家做一個聯合直播咁樣嘅，咁就面對面互相，大家就佢俾人迷姦呢件事上邊咧，就互相問大家10條問題，咁即問直答。佢就阿黃喜就即係做一件咁嘅事啦。咁其實阿五仔就婉拒咗嘅。咁佢解釋就係話，其實佢而家喺外地啦，用緊 WiFi 蛋，咁就唔係好穩定啊個網絡。咁就係呢件事啦。咁啊，琴日阿五仔咧喺佢自己 channel 度咧就同阿黃喜道歉嘅。咁佢另外一個主持咧，亦都親自打咗一封道歉信嘅。咁佢哋都負返個責任都 OK 嘅。咁五仔亦都表示咧，其實佢自己本人咧就好鍾意黃喜，即係由細個已經好鍾意嘅啦，對佢係好冇惡意嘅。但係我自己就覺得其實佢哋個 channel 都大嘅，即係都
訂閱人數都超過55萬啦。咁佢哋有幾個主持嘅，即係大家都出片嘅。佢哋嗰個產量都多嘅，一日都好幾條片掉出嚟咁樣。咁我唔信佢哋即係事先係冇溝通過咯，即係我覺得佢哋應該會互相會配合啦，會講翻話我嚟緊會出咩片，個內容大致係點，即係我覺得應該會有呢一 part 嘅。可能佢哋冇諗過王喜嘅反應會咁大啦，咁即係王喜表達到即係想面對面傾翻喎，咁佢哋亦都即時作出一個道歉喎，咁我覺得都係一種負責任嘅態度嚟嘅。咁王喜就係話6月4號咧會 send 個 link 俾佢，咁我聽日都會再留意翻會唔會仲有進一步嘅發展啦呢件事。咁就我自己個人覺得啦，其實五仔都係一路都有講佛禪啦，佢係用一種比較好地道啦，好凡人會明啦，會貼地嘅方法去演繹，去講一啲道理出嚟。咁聽完佢講咧，其實就個人個執着係真係少咗啲嘅。咁佢即係其實一路都做緊呢一樣嘢。咁我覺得佢一路都係做緊即係好事，積緊一啲功德嘅。咁就話王喜啦，其實我都係都好鍾意佢嘅。佢做即係可能佢拍劇嗰啲角色其實都好正直啊，都冇乜攻擊性啊，都好討觀眾歡心嘅。同埋啦，佢而家自己經營自己嘅 channel 咧，你見到佢講嘢其實係好溫柔嘅，都好有禮貌嘅。咁發生咗一啲唔開心嘅事咧，咁其實就都會覺得有啲唔開心嘅。咁當然我唔識佢個真人啦，咁就我自己而言咧，即係覺得都希望佢可以開心咁樣繼續生活落去啦。